2005年嘅第54題，咁佢咧就話喺圖裏面咧有一個 A 點啦 ，A 點咧係08嘅 ，B 點咧 B 點係02嘅，咁咧佢咧就話咧通過呢兩點 A、B 兩點嘅圓咧係同正 X 軸相切，即係咧正 X 軸係佢嘅一個切線嚟嘅。咁既然係切線咧，我就由個圓心畫落去。呢一個嘅半徑就會同呢條切線垂直嘅，呢個係以前圓形嘅特性嚟嘅。咁咧，佢要我哋求咧呢個圓形嘅方程。咁要求圓形嘅方程咧，好自然我哋就會諗下呢個圓形嘅圓心係幾多啦，個半徑係幾多啦咁啊。咁喺呢度咧，我哋首先咧計一計呢個 A 點同 B 點嘅中間點先。佢哋嘅中間點係點樣計㗎？相加除二即係零啦，八加二除二即係五啦，所以咧呢、這個中間點係零五。點解要計中間點咧？因為我哋又有一個定理咧，係講呢個圓嘅中間點咧，同呢個圓心咧係垂直嘅。咁即是話咧，呢、這個中間點係零五嘅話咧。即是圓心咧嘅高度咧都會係五嘅。重複一次，這個Y坐標係五，圓心個Y坐標都會係五。點解啊？因為呢一個係垂直，而呢個係Y軸嚟噶嘛。咁所以咧，即是話打橫呢條咧，由個中間點去到圓心呢個咧係一個水平線，所以即是大家係同一樣嘅高度咯。頭先我用中間點嘅公式計到呢個零五，即係個高度係五啦。咁換言之，圓心嘅 Y 坐標就係五，亦即是圓心同 X 軸呢個距離就係五啦。頭先講過啦，呢個係一個垂直噶嘛。咁所以咧，呢個垂直距離係五咧，同時間亦都表示呢個半徑嘅長度就係五啦。咁即是話咧，呢一個圓心嘅 Y 坐標就係五噶啦。咁我哋成個問題咧已經有個半徑，有圓心嘅 Y 坐標，剩低落嚟我哋就會諗下有冇方法計埋呢一個 X 坐標。計到嘅我就可以寫個圓形嘅方程噶啦。咁呢個 X 坐標係點啊 ？X 坐標即係由呢度到呢度，紫色呢條線段嘅長度啦。咁我哋點樣計呢條長度咧？咁我哋畫一個直角三角形先。呢、這個直角三角形嘅呢個部分係一個半徑，所以即時都係五咁長啦。呢、這個部分咧，由於頭先嘅中點係零五嚟嘅，呢、這個係零二嚟嘅，五減二就係三啦，所以呢個長度就係三啦。咁剩低打橫呢個長度咪不是定理咯，三。五呢個就係四啦，用不是定理計到呢個係四，即是換言之，呢、這個坐標嘅 X 坐標我哋都計到啦。圓心係四五，半徑係五，用翻標準式 X 減四嘅二次 ，Y 減五嘅二次加埋就會等於半徑五嘅二次。整理一下佢，答案就係 A 啦。